我哋依家咧嚟睇翻我哋今次 C23 5年級嘅功課部分先。咁咧今堂咧我哋係學咗呢個嘅乘法分數乘法嘅應用題啦。咁之前都已經講咗㗎啦。咁基本上做呢啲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記得小心啊！呢啲分數全部都係分率嚟嘅。咁我哋一般都會用總數乘分率去計翻每一個部分係幾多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功課嘅部分啦。功課嘅部分，咁我哋一齊嚟睇一睇一頁嘅題目先，因為同學仔可能依部分都仲係唔係太熟悉啊，有時候。咁我再講多一次啦。咁首先啊，哥哥食咗幾多粒？咁留意翻啊，依題哥哥係食咗其中嘅3%喎。咁呢個3%咧，佢係一個分率嚟嘅。就唔係只話佢食咗3%粒嘅朱古力咁少喎，而係依48粒嘅朱古力入面，佢係食咗其中嘅3%啦。咁呢種題目咧就係總數乘翻個分率啦。咁佢食咗3%就乘翻3%。咁如此類推咧，細佬咧食咗1/4，咁啫就係總數就乘翻佢嘅1/4嘅。咁由第3題開始啦，相差。咁逢真見到相差個字，基本上一定係減法啦，而且咧基本上一定係大減細啦。咁可以睇下喎，我哋可以望下啦，哥哥食咗3%，弟弟食咗1/4。首先我哋一定要大減細，即係我話我哋要知道邊個食得多啲喎。咁咧其實咧唔使通分母計都大概可以知道啦，因為咧4%就係1半左右啦。咁咧好明顯咧，哥哥食嘅3%咧一定係多過細佬食嘅1/4嘅，因為1/4即係得2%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哥哥減細佬啦。哥哥係3%啦，減翻細佬嘅1/4啦。咁就哥哥減弟弟啦。咁然之後咧未完噶噃，咁佢主要係問相差幾多粒，唔係相差幾多分之幾喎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乘翻個總數啦。咁而家隔離啦，共吃去，咁基本上見到共咧，好大機會都係加數嚟噶啦。咁咧，既然佢話哥哥同弟弟共吃去，咁我哋就將哥哥同埋細佬個分率加埋一齊啦。再乘翻個總數啦。咁今次係哥加弟啦。咁剩下多少粒喎？咁諗下啦，阿哥食咗3%，細佬食咗1/4。咁剩低嘅，我哋係咪就可以首先我哋咧就揾翻個總數啦？咁咧我哋會當係1先嘅。咁咧再減翻哥哥嘅3%啦，然後減埋細佬嘅1/4嘅。咁我哋寫翻喺個答案度啦噃。咁記住嗰個1咧，佢係總數嘅1嚟嘅，減翻細佬嘅1/4啦。所以咧，再乘翻個總數嘅48啦。咁咧就可以揾到剩低幾多啦？總啊，減哥哥，減細佬。好，咁我哋睇埋下面嘅部分啦。字典加價咗幾多？咁留意翻喎，佢呢個加價咗，即係漲價咗幾多錢喎？升咗多少錢？咁即係好似我哋從10蚊加到15蚊，我哋叫升咗5蚊啦，係咪？我哋嘅加價就係要揾呢個數喎。咁所以留意翻啊，我哋加價7/10，咁所以只係升咗240蚊入面嘅7/10蚊喎。咁咧，我哋就會乘翻個分率啦。240蚊入面，我哋升咗240蚊入面嘅7/10喎。咁然後啦，現售幾多錢？咁呢個一樣啊，同前面一樣。現售
咁即係原本嘅錢，再加翻依家升咗嘅錢喎。咁所以我哋咧寫出嚟就係係原本嘅錢啦，加翻我哋依家升咗7%咁多喎。最後咧，我哋要計佢幾多錢，所以就要乘翻原價嘅240蚊啦。咁所以咧，好緊要嘅就係要記得呢個1代表啲乜嘢意思咧？1係代表原本或者總數。呢種題目咧之後都會出現好多次嘅啦，咁所以小心啲啦〜